我哋又嚟到第二間 villa 啦。嗱，呢間周邊係咩都冇㗎，都係。咁但係呢一間係一間其中我一路以嚟都好想睇嘅 villa 嚟㗎。呢間係一間4房4廁3間套廁嘅 pool villa。上滑梯。佢雖然唔係新 villa，但我覺得佢真係保養得算係唔錯。咁我哋入去嗱，呢個係個廚房，廚房喺出邊嘅佢，啱洗完地，有洗衣機，基本嘅全部都會有，係一個用 gas 嘅煮食爐。咁陣間我哋就唔睇廚房啦。好，係個泳池都 OK， 同埋出邊會有張食飯台。個燒烤爐喺邊啊？頭先好似見到。係喎，嗰個燒烤爐喺嗰度。OK， 咁我哋入去睇先，因為有客要 check in 啊，所以我哋又要好快咁。嗱，呢個係廳，咁佢真係幾精緻啊！我覺得呢間。呢度有個好似吧台咁樣啦，有雪櫃啦，波台、飯台，好闊。呢度係第一間房喺地下，冇廁所嘅，冇套廁嘅，望住出邊個泳池，2張雙人床。咁佢個廁所就會喺出邊嗱，啲牆會有少少花嘅，咁但係我覺得整體嚟講佢都係幾好咯，我覺得係幾靚。呢個係樓下個廁所，呢度門就係出頭先嗰個廚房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上樓上睇下先。咁記住每一間 villa 咧喺屋裏面其實都唔可以食煙啦，同埋嗰啲抹身毛巾係唔可以放落地下用嘅。咁呢度就有2張凳啦，有個露台。咁呢度就係剩翻個3間房，全部都有套廁嘅。嗱，呢度望落去，上滑梯。好啦，我哋入間房度睇下先。呢度係第2間房。哎呀，鎖咗嘅，係未鎖。咁佢得1間房有浴缸嘅啫，就係呢間。自己套廁，得1張雙人床，風筒都有喺嗰度。呢度第2間，我唔入去啦，都係1張雙人床，自己套廁。last 一間都係有自己嘅套廁，1張雙人床，我覺得佢真係我幾中意呢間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睇下聽日有冇時間再去睇下第2間 villa。咁我唔落去兜個圈啊，喺度再影多次，因為有客就嚟要 check in， 我哋要快啲返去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聽日或者睇下幾時再見啦，拜拜。